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曾志豪，我係吉神羅啟新。大家好，我係斌仔黃冠斌，歡迎晒大家。未來嘅日子，我哋3位會無間斷咁喺度同大家say個hello 同埋見面嘅，係啦。嗱，各位，如果喺香港搞歌唱比賽同埋喺大陸搞咧，係好唔同嘅。香港嘅歌手咧，唱歌係咁樣唱嘅，靈感 IQ 稱得上十分之高超。但係喺大陸嘅歌手係咁樣唱歌嘅，靈感 IQ 稱得上十分之高超。得啦，OK，係。香港嘅 fans 咧，一般係咁樣嘅。誒，唔好影我啦，唔好影我，走2場都係影到我，我媽唔知。國內 fans 咧又會係點樣咧？係咁噶。鏡頭喺邊？係咁樣。好感動啊！誒，還未唱嘛？但是我收了錢啦，好感動啊！國內嘅評判同香港都唔同啦，香港評判係咁嘅噃。喺你音樂裏邊，我聽唔到故事。國內評判咧？我要你係啦，咁而喺香港嘅評判唔係同行咧，見到人哋唱歌攞獎會咁嘅喎。幾好，有一首歌咧，真係金曲中嘅金曲啊！一唱咗20年啊！邊首啊？成龍大哥嘅《警察故事》啊，憑傲氣硬漢子，獻出一身痴。呢首已經成為我哋警訊嘅主題曲。基本上音樂響起，你就會諗起警察。不過八隊料咧，可能會改呢隻歌。唔係因為成龍大哥喺北京，佢唔關事，因為咧警察嘅形象要與時並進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要改嘅。咁係啊，一哥話齋，警察就像慈母，保護我們的市民。所以我哋揾啲慈母嘅歌曲去唱出我哋嘅警察形象。例如咧，無法可收手的一對手，痛哭尖叫永遠在背後。係無法可修飾的一對手啊！我唱錯咩？你要收手啊！哎呀，有冇啲歌係可以表達出市民對慈母嘅心聲咧？媽媽我沒有過錯，媽媽我沒有過錯。嗱，對定錯就唔係你自己話㗎吓，主要係睇下會唔會收到警察嘅電話嘅啫。I just call to say arrest you。哎呀，你可唔可以唱翻首正面溫馨感動啲嘅歌啊？咁呢首你唱啦。夜夜想起媽媽的花，閃閃的淚光，佢膊頭有粒花。喂，斌仔啊，我最近嘅朋友咧有奇遇喎。咩奇遇咧？佢咧有一日翻到屋企咧，發覺大女同個細女坐咗，即係大女唔喐得，全身冰冷。點解會咁咧？佢問個細女啊，細女話佢哋咧見到聖誕老人，聖誕老人問佢家姐：你中意乜嘢啊？佢話我中意 Frozen。跟住就搞成咁啊！哎呀，講起 Frozen 呢隻歌咧，真係啊，年頭紅到落年尾，仲有唔同嘅版本嘅，例如我識台語版係 Koiki 咁樣嘅喎。我識啊，泰文版添啊。點唱咧？沙瓦啲，沙瓦啲。嗱，呢隻歌咧真係啊有妙不可言嘅功效啊，因為任何情況底下都唱得。例如你分手唔開心，你會 Let it go, let it go。嗱，揸緊車你喺紅隧塞緊嘅時候，你會 Let it go, let it go。立法會有重大嘅議案要通過，特首就唱啦。袋住先 ，Let it go。嗱，不過唯一唔唱得嘅咧就係警察，因為咧而家喺坊間咧仲有好多人喺解款車度執咗錢係未還㗎吓，係啊，冇得 Let it go 㗎吓。攞翻出嚟，我喺度呼籲啊，執咗錢未還嗰啲咧，盡快去警署自首啦嚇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咧真係嚇好緊要，因為呢隻歌咧實在太厲害，有好多人認為咧 Frozen 係勁過樂壇嘅 Eason 嘅。而 Eason 咧，有啲人認為咧，佢今年都喺樂壇 Frozen 咗㗎。所以我哋希望2015年阿陳奕迅先生你係可以全面咁樣 defrozen 嘅。多謝大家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家好，我係梁榮忠。Hello。我係桂花田，大家好。我係曾志豪，大家好。喂，其實兩位知唔知我今日真係有啲緊張啊？因為好多電視嘅頻道都會直播我哋今晚頒獎禮。冇錯，有好多收費電視同埋免費電視。你又講免費電視啊？其實免費電視講嚟講去，香港得一間嘅啫。咩啊？兩間。得一間。兩間無線同亞視啊嘛。得一間嘅啫。知唔知咩叫做免費電視啊？
即係睇嘅觀眾免費之餘，做嗰班都要係免費先叫做免費電視㗎喎。哎呀！你知唔知其實亞視啊係帶咗好多寶貴嘅資產俾我哋香港㗎？嗱，各位歌手，你要喺樂壇一定要有亞視精神。喂，等陣先，豪仔。咩啊？即係我作為香港人咁多年咧，我就係知道咩叫做獅子山精神㗎啫喎。嗱，獅子山精神咧，即係默默耕耘必有回報。係咯，咁咩叫做亞視精神咧？亞視精神，默默耕耘，未必有回報。若然未報時辰未到啫，你睇下佢哋啱啱都出到11月嗰期糧啦，係咪先？都出到嗱，所以大家樂壇嘅歌手唔需要擔心嘅。咁你哋喺樂壇真係好似亞視咁樣不斷做，始終會有一日攞到獎嘅。亞視出得一半糧，咁即係歌手攞一半獎啊？講咁耐，唔好講晒啲時間啦！啲歌手要講得獎感受噶嘛。喂，有人講嗰下唔夠時間，壓埋啲廣告時間就唔好啦。你知亞視好難得有廣告噶嘛？廣告咋係嘛？300幾蚊啫，我俾得起啊！嗱，陣間所有嘅歌手們，如果我哋頒獎嗰啲，你哋有啲咩想講嘅，盡情講，我俾。哇！梁榮忠副抄。好啦，即刻頒獎啊！馬上揭曉。喂，花田，請你幫我哋講啦。喂，呢個歌手犀利啦，佢改名冇改錯。嗱，叫頭嗰2個字就大哥咁稱呼佢喎，叫第3個字識飛㗎。邊個啊？吳宇。大哥。飛。喂，阿斌仔啊，係我咧成日喺啲電視平台咧見到你賣嘢，乜電視台變咗 shopping mall 啊！冇辦法啦，而家啲 shopping mall 都唔係香港人行噶啦，唯有搞個電視版咁啦。喂，咁喎，其實咧亞視可唔可以偷呢條橋咧，喺度賣嘢救亞視咧？一定得，只要改咗個節目名叫 Shopping 亞洲就得㗎啦。係嗱，好簡單嘅啫，各位觀眾，今日咧我哋第一樣嘢賣嘅係賣機器啦。嗱，陣間我呢個 camera 咧買翻嚟嘅時候幾十萬，今日睇緊呢個節目，恭喜你啦，半價。而最緊要係乜嘢咧？買咗翻嚟冇乜製作，冇乜拍過，9成新啊！呢個非常之好嘅資選嚟嘅。不過咁樣，我覺得咧其實可以賣藝員啊。但係好似唔係好尊重喎。喂，人哋嗰啲英超賣球員都係咁啊，分分鐘過億㗎。咁賣法我細個睇呢個賣萬綺雯啦。唔打過咗無線啦。田蕊妮。田蕊妮過咗無線攞埋視後人哋。江美儀。喂，衝上蹦招啊 ，Head 姐啊 ，Head 姐你有冇睇啊？個個都過晒，呢個冇過啦，杜汶澤。佢過唔到大陸啊。哎呀，咁張家輝得啦啩？張家輝唔得，佢好多金句都係亞視員工精神支柱嚟㗎。講粗口嗰句唔係嗰句，好多人啊！就係當佢哋想出糧嘅時候，諗起你而家冇，但係將來會有。將來係咪下一秒啊？你啊想啊咁快咩？俾啲掌聲，所有亞視員工，多謝。喂，唔好嬲啦，男人老狗 unfriend 咗你啫。你不嬲知我咩立場啊？何苦要 unfriend 我咧？我 unfriend 你唔係因為立場啊，而係你擺喺 Facebook 嗰張學生相太樣衰啊嘛，成日 pop 出嚟嚇死我咩 ？Sorry， 我係攞咗你張學生相做 profile picture。你咁主你算啦，粉筆字抹咗佢當冇事。粉筆字唔係冇事，粉筆字係刑事。咁啊係啊，你試下諗下，阿 John Lennon 如果知道有個人用粉筆字喺連儂牆畫牆，跟住去咗女童院嘅，會點咧？佢應該會作過隻歌啦。Imagine 你用粉筆畫牆，你會冇好嘅下場。Imagine all the young girls living in the 女童院。喂，跟住一句好勁喎 I hope someday you will join us。未似 ，But you are not the only one。咁住你，所以點都好啦，以後希望啲阿 Sir 咧嘅裝備咧加埋粉刷啦。嗰個係學校啲阿 Sir 嚟喎。係咩？哦，唔好意思啊出入平安，大家唔好咁手多，時間啱啱好。喂，豪仔啊！如果咧而家想拍戲咧，度一條橋咧，可以成為國際話題，有咩話題啊？揾啲黑客搞你。
喂，人哋刺殺金正恩已經用咗一條橋㗎啦，有冇第二條啊？佢吸引嗰啲係北韓嘅黑客，你可以吸引南韓噶嘛？點吸引南韓黑客啊？你拍套《刺殺金秀賢》，哇！我諗你連呢個紅館你都出唔到啊！嗱，個個都中意金秀賢噶啦，咁但係金秀賢中意咩咧？金秀賢梗係中意全智賢啦。 No， 金秀賢係中意齊欽。齊欽嘅母親。唔係呢個，哇！即係全場倒抽一口涼氣，大佬。佢係個髮型中意齊欽。喂，話時話我有個女朋友咧，佢係逼佢老公咧梳咗個髮型，先至發現原來呢個髮型係抄無線劇集。邊套？《阿黃正傳》。老婆仔，你唔好要我啦。我想問下，係咪凡係改姓金嘅就會有啲韓風嘅咧？唔一定㗎，你睇下金剛。我做主持嘅，要講好多嘢㗎，點可以有口音嘅咧？但我諗到有個名，都係姓金嘅，可以受歡迎過金秀賢。邊個？金普。切，好多國內同胞中意，蜂擁咁唱。我改做金曲啊，唱咗30年啊，個個都搶飛睇啊！啦啦啦啦！喂，豪仔啊！如果而家咧賣演唱會廣告咧，有啲咩大型戶外嘅廣告位咧係多人睇咧？咪都係紅隧出入口同埋銅鑼灣天橋咯。而家有個新㗎啦，只要一喺度掛咗廣告啊，全港即刻睇到，外國媒體都報道㗎。咁咪好貴咯？唔使錢㗎。邊度啊？就係獅子山嘅左邊面咯。仲有啊，好得意㗎！你只要揾人掛上去啦，咁但係有人會幫你除翻落嚟嘅喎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審計處係應該咧審計下漁護署嘅。咁多年嘥咗呢個戶外廣告費冇攞。所以我咧係打算成立一間咧獅子山下廣告有限公司㗎。係咪人人都掛得㗎？唔係㗎，有3個條件㗎。第一你要直翻啦。我不嬲都直㗎啦。唔係啊，你掛嗰塊要係直翻啊。咁我打橫唔得嘅咩？打橫嚟嗰啲嘢冇人中意㗎。啊，咁第二咧？第二咧就係嗰塊布要黃色嘅咯。點解咧？唔知㗎，黃色就得㗎啦。你上面寫咩都有人注意㗎。咁第三咧？第三咧就係要用我要行頭啦。哦，即係我要出碟，我要演唱會。咁如果電影官人我要想搞宣傳，唔得㗎。咁你要改咗套戲名做我要官人啊。咁如果10大中文金曲想搞宣傳咧？咁啊犀利啦，5個字啱晒用。我要真。你唔好嗌嗰啲啊喂。我要真正選有咩問題咧？今晚咪有咯。喂，斌仔啊，係你知唔知點解譚玉英咧主持兒童節目咁出色，一做咗幾廿年咧？原因係咩咧？原因佢個名改得好，叫玉英，一出世就係諗住湊細路嘅。啊，你又好啊呢一個嗱，改名好緊要，特別係啲兒童節目㗎。成功嘅當中包括有跳飛機啦、430穿梭機啦，同埋呢一個咧就係閃電傳真機，全部都係機嘅。唔係，放學 ICU 唔係機嘅。唔係 ICU 入面好多部機。哦，你講嗰隻 ICU 係嘛？不過咧，其實喺 ICU 都捱到幾年啦，都算係幸福㗎啦。而家先至走。咁啊係嗱，不過咧節目總需要做落去。譚玉英唔做啫，總要揾個人嚟頂一頂替。究竟揾邊個好咧？喂，而家啲細路仔有啲咩偶像啊？黃之鋒啊，不過啲家長唔係好中意，靚仔中意啲。黃之鋒唔得，呢啲冇童年㗎嘛，點做兒童節目啫？冇童年又唔做得嘅咩？哎呀，咁你揾佢嚟做嘅時候，一陣做咗直播咁樣喺啲細路面前俾人哋拘捕咁點啊？咁啊係。喂，以前咧有 Auntie Wu 出教英文㗎，而家可唔可以揾到另外人代佢咧？教英文勁啊！呢個14年咧有個當今世上最強嘅代表，4點鐘許 Sir 教你啲僆仔 recap in English。喂，但係咁樣喎，而家僆仔唔睇電視啊，中意睇手機㗎喎。咁冇辦法啦，跟翻佢哋啦，改過個節目個名叫做咩咧？430玩手機啦。哇，正啊！多謝。喂，曾志豪啊，現在係我們這一家。亞視咧真係幾好㗎。雖然出糧出一半，咁新聞咪播一半咯。咁必要時咪冇稿咯。如果樂壇啲歌手出糧出一半會點呢？哦，咁啊大碟變 EP 變 single 咯。咁如果啲填詞人出糧出一半咁啊點啊？哦，咁啊填詞填一半咯，
剩低嗰一半就交俾王菲，啦啦啦，扎扎播咁咯。哦，誒不過咧，點解咧冇歌手上去亞視拍歌嘅？咪要咁樣啊！而家亞視仲係拍緊呢隻歌。分歲百年，樂壇漸已死。聽講咧，下一輪就會拍大地恩情噶啦。喂咁你話啲歌手係咪有排都未上到去咧？喂，其實佢可以重新製作自己啲王牌節目㗎啦，例如係《尋找他鄉的故事之尋找他鄉白武士》。喺好耐好耐以前，喺大埔有一間電視台，佢冇啊，或者係咁樣嘅，我哋再重做百萬富翁，不過今次係請啲真嘅百萬富翁出上去。恭喜你，你贏咗啦！你可以入股亞視，唉！亞視嘅年度感動人物，我已經知道啦，就係亞視嘅員工。哇！哇！真係啊！喂，呢份咩嚟㗎？嗱，各位，以下係喺香港搞 show 最新嘅安全指引，有啲歌手係唔請得㗎。例如咧，王菲。哦，天后你點解唔請得？唔係佢姓黃啊！我驚啲人以為我哋編埋一邊個 show。嚇咁啊！咁姓藍嘅藍奕邦我都幫你唔到啊！我哋其實淨係可以請一個 artist 㗎咋。邊個咧？王祖藍，兩隻色齊晒。哇！騎兩飛有排揾喎。嗱，我話你聽，而家喺香港搞 show 咧，如果覺得天陰陰想落雨，即刻 cut 咗佢。誒，嗰啲 show 啲有防水布唔驚啊！我驚下邊啲人擔遮啊！咪叫你唔好擔啫。你唔擔遮齋揼俾人哋影相擺上網又要解釋㗎。哦，咁係啊！喂，而家喺香港搞 show 咧，嗰啲 effect 機啊、煙機唔準用。點解？一噴煙啲人又驚又走啊！嗰啲 fans 都麻煩你，嗰啲牌唔好整咁大塊，我哋驚你衝擊啲保安防線。係啦，不過咧就banner 就可以用，不過唔好咁 cheap 兩邊啲印字。如果唔係咧，後邊嗰啲睇到後邊啲字咧誤會啊！嗱，無論點都好，喺香港搞 show 最緊要識擇日子，有啲日子係真係唔搞得㗎。咩日子唔搞得啊5/4啦、6/4啦、7/1啦、11啦唔搞得。喂，咁啊係啊！如果你係喺嗰啲日子搞咧，你明明係諗住我搞個維港 show 嘅，點知都會變咗維穩 show 啊！今日呢一個 good show，多謝大家。